恭喜晒阿芝，多謝，你係劇後，多謝我人生第一次攞一個演員嘅獎項啊！係我真係好開心啊！係宣讀個名嘅時候，我見到直播咧，你個樣係呆咗。係啊，因為我真係冇諗過㗎，你當時諗緊乜嘢啊？我冇諗過啦。我今日我都話我今日個妝係自己化㗎，跟住我係着住佢白色平底布鞋嚟，我諗住嚟食啲嘢飲下酒，即係諗住咁樣咯。咁所以真係我唔係咯，所以好驚訝。係連續2屆都入圍啦，咁今年終於都攞到啦。你覺得今年係咪輕鬆啲啊？同上年比？今日心情係幾輕鬆㗎嚇，我諗，因為上年同今年其實都冇諗過嘅，係咯。咁同埋我見到好多人攞獎得嚟咧，其實係一個 gathering 多啲啊，嚇，即係唔係大家嘅一種競逐心咁強嘅一個舞台嚟嘅呢度，所以我就好輕鬆咁嚟就係咯。係嗱，你攞到呢個獎啦，即係咪覺得人生突然間好似哇高光時刻啊？我唔知咁樣形容啱唔啱啊？高光時刻，即係充滿希望，突然間。我真係冇諗過會攞一個演員嘅獎㗎，咁所以我覺得對我嚟講有2個好處啦。第一個就係咧，可能會有導演會揾我演戲啦，係啦，咁我導演員嘅時候又再有信心啲啦，係啊。咁第2個好處就係我阿婆終於知道我做咩咯。佢今日真係我解釋咗好耐俾佢聽，佢以為我今日嚟攞獎品啊。我話唔係啊，我可能會攞個獎。佢話咁有咩獎品啊？咁即係就有個獎品，阿婆。係 OK， 有啲咩説話想多謝？有啲咩人想多謝？我頭先都有多謝漏咗好多人嘅。我要多謝我所有戲劇嘅老師啦。我跟過好多唔同嘅老師。由阿淑儀點我去法國讀歌呢一個 course， 到小丑嘅 course， 一路到我跟廚戲學咗好耐，而廚戲永遠都係會不鼓勵我嘅，係啦，佢每一次去都會受到打擊嘅，佢成日都會話你而家師奶身啊你咁樣，跟住又會話你都唔識咩叫 neutral 啊咁，但係其實我知佢心裏好錫所有嘅學生。我好多謝呢一啲老師啦。頭先喺台上面多謝咗風車草啦。其實風車草係一次又一次揾我。無論係正劇定係喜劇，佢哋都會揾我。佢哋會試我嘅唔同嘅面貌，直至佢哋咁大膽揾我做編劇。所以真係千年記啊，千年都會記住啊！真係係啊。我冇最你自己創作啦。今次攞呢個獎咧，對你嘅創作嘅有啲乜嘢嘅推動力啊？總之我會，其實我點樣咧，我都會繼續做落去咯。係啊，即係我會繼續做創作。我好細個嘅時候咧，發過誓，話我到最後係會揸住支筆死嘅。咁我細個嘅時候，而家望翻就梗係覺得我細講嘢好囂張啦。但係原來又係真咯，即係一路做創作，一路做創作，到而家都冇停止過。咁所以我諗創作對我嚟講唔係一個事業，唔係一個工作咁簡單嚇。咁我會繼續做落去。我希望所有香港嘅創作人都繼續努力。劇場對於你嚟講有啲咩魅力啊？哇！劇場好多謝你啊！好多謝，真係好多謝劇協。繼續努力。收到。劇場對於你嚟講有啲咩魅力？呢個好重要。我發現劇場教識咗我好多我自己嘅性格上面應該有嘅特點，即係話佢，即係譬如話我係一個成日都會諗用個腦嚟諗嘢，唔問個心嘅人。但係做戲係唔可以啊！做戲其實咩都係個心，唔係諗出嚟嗰啲嘢嚇。我係一個成日都好擔憂、好緊張，所有嘢都會好快嘅人。戲劇就唔係咁，戲劇係要時間去沉澱、去消化，冇得逼㗎，係冇得逼㗎。你感覺唔到就係唔到咁。所以其實呢一啲教導
或者甚至個人係即時嘅，要享受嗰個時刻。我唔係一種享受嘅人嚟嘅。我係成日都諗，我諗下一步做咩，諗下一步做咩。就算去旅行都乒乓好似打仗咁嘅，咁，所以我覺得舞台教識我嘅就係唔好咁咯。你需要嘅唔係更多嘅計劃，唔係更多嘅擔憂或者盤算，你要嘅係停低 enjoy， 問一問心裏邊，然後攞一個好直覺嘅反應，可能咁就會啱㗎啦啲嘢咁。所以近排有朋友同我講話，咦，好似你個樣打開咗啲喎，咁我都覺得唔知係咪做戲真係會令到人會有所改變。係啊，你完成咗《我無罪》之後咧，你對創作嘅睇法有冇唔同？對於我嚟講，《我無罪》係一個幾新嘅嘗試嚟嘅。最主要係演員挑戰演員呢個部分，因為《我無罪》係好刻意去製造好多嘢係去考驗自己嘅。其實咧，《我無罪》嗰個戲咧，我到最後演嘅時候係睇緊4個醫生。我隻眼又發炎啦，皮膚起風爛啦，緊張啊，腳整親，膝頭哥整親，跟住背脊整親，跟住然後係要落針灸係打落頸啊，咁樣咯。當時係我好記得第一場朝頭早，我仲去睇緊2個醫生。咁因為呢一個戲好，其實對肉體個挑戰好大嚇，咁導演亦都同我已經合作過啦，所以佢唔放過我開始，佢就係唔得，你呢度就趴落去做啊，一路練啦，咁即係所以對我嚟講係，哇！如果我冇做呢一樣嘢，我可以做到嘅話，我就會更多嘅信心咯，係啊。由廣播界到電影導演到而家舞台劇，你攞咗呢一個劇後，有啲咩説話想對你嘅支持者講嘅？多謝你俾呢個機會我頭先就係唔記得多謝我嘅支持者。其實蔡韻芝嘅獨腳戲主要係蔡韻芝嘅支持者嚟睇嘅。係，我好多謝佢哋，因為冇佢哋每一個人買飛咧，唔會有呢個人係唔會成立，呢個戲係唔會成立。所以我會繼續努力嘅，支持者你哋儲定啲錢，下次買飛啦。我會繼續努力，會做出更好嘅作品。講起晒先 ，thank you，多謝。